程度。關東地區同樣受災，東京13年嚟首次發出大雪警報。琴日嘅積雪達到27厘米，係45年嚟東京最大嘅降雪量。多間大學嘅入學試要改期，量度積雪嘅儀器亦都喺大雪之下失靈。氣象廳人員要用最簡單嘅方法量度積雪厚度。鄰近嘅千葉情況更加嚴重，積雪超過30厘米。電力公司話，千葉同埋茨城縣有超過2萬戶停電。喺惡劣天氣之下，羽田機場有近300班航班取消，唔少旅客滯留。成田機場運作就大致正常。新幹線服務亦都受阻，部分路線要停駛或者限速，多條高速公路要封閉。受到低氣壓影響，氣象廳預計東京同埋鄰近地區以及東北地區大雪會持續，呼籲民眾如非必要唔好外出。無線電視記者楊浩然報道。